好，跌打咧玩具狂人啊！一介紹下咧麥花輪8寸人偶，咁本身咧講真，12寸咧，哇好貴啊嘛，咁唯有就係入個8寸啦，咁一啦，開嚟睇一睇先。有冇睇少個8寸喎？佢出邊咧有可口可樂版咧300幾蚊㗎，咁所以依家佢240咧算係咁樣樣啦。不過我有諗過咧要將佢噴翻做鐵色啦，整做鐵鏽嘅，咁呢個後期加工啦，舊化啦。咁你睇佢有3對手啊，咁你舊化完再滲線咧，熱接班咁依家係冇滲線嘅，同埋一隻色咧係普通啲咯，咁但係平就平喺度啊嘛。咁依家咧除咗隻色嘅問題之外咧，咁仲有啲咩問題咧？咁你冇一支可能係核彈嗰啲槍，武器寡啲咯。武器純粹係短槍一支咧就爭啲嘅，即係呢個budget咧就可能即係俾一支手槍你就算啦。佢本身咧最誇張嗰支就係一個手持流動核彈頭啊！咁就算你依家呢幅圖後邊啊，幾大支？嗰時好中意用㗎，一嘢 KO 晒人哋。咁同埋我本身我都中意嗰個古仔嘅，係啊，個古仔係唔差㗎。個古仔好似係睇戲咁樣嘅，即係講阿媽同個細路咧就入嗰個嘅safe house 啦，嗰係核爆啊嘛。咁出翻嚟嘅時候已經70年後啦，因為嗰個冷凍過程。咁醒咗之後咧就要揾翻阿仔啦。咁最後嗰個嘅 Sean? Huh? Yes, I'm Sean. Sean? Oh my god. It's really... Sean. S923, recall code Cirrus. 大反轉，阿仔原來已經7老80啦，仲老過阿媽。It's me. I am Sean. I am your son. 嗰個故事係真係好精彩。嗰時候玩 Fallout 4嘅嚇，咁依家嗱睇睇佢，雖然武器同埋嗰個外觀係普通，咁但係如果你懂舊化冇問題嘅。咁睇下個頭，呢個係軟膠啦，好似渣古咁樣啦。咁佢有時係嗰個粗礦啦，同埋嗰種土炮啊，你劫後餘生啊嘛。你有時即係啲高科技，點高科技法咧？啊，乜都散晒咯。咁試一試，喂，大步走，神情確威武 ，OK。咁你咁大嚿甲，你都唔好期望佢可以喐到好大喐動啦。佢本身個設計就唔係俾你好大喐動嘅，睇副甲。咁個手就係咁樣，大概咁，OK 都唔差，可以去到90度角咁已經好好啦。佢咁鬼厚喎個甲，哇個大髀好堅實。有時驚喐得唔好嘅時候會斷啊！哇，好實啊！哇，你見我都有90度角咁已經，即係你咁厚嘅甲可以喐到咁咧，好唔錯啦。好，踢前 ，OK， 爛咗就喊啦。咁你冇辦法啦，甲嘅問題，你大字馬冇可能噶啦，一字馬去到呢個位度啦。OK。咁反而係舊化嗰度，我諗更加多人想睇啦，係咪？咁啊肩甲都唔差。之前話有間廠咧就會係出模型嘅，咁但係講咗成年都好似得聞樓梯響。咁我個設計諗住就一次過噴黑先。好啦，噴黑咗之後就上銀。然後再用一個水油橙睇得唔得咯？又慢慢即係將佢係玩舊化咁樣。咁你手指都易換嘅隻手，
咁但係，唉，就裝甲咁威武，但係你個武器得支槍又真係有啲揦過，係爭啲嘅真係。咁接地咧都有啲接地嘅，有啊有啊，到20度嗰啲都有。OK。咁但係腳板就一板過啦，冇個腳趾冇辦法。都嗰句咯，佢個甲咁重，咁你舊化完咧，出去街拍咧就一流。時間咧之前買咗一啲係小擺設，你話不可動咯。咁就可以同一時間都係舊化，都係呢隻咁嘅綠色，唔靚嗰隻舊。啲銀色要再出翻，咁由頭再做過咯。Vault Boy，加油喎！咁你可以儲唔同嘅Atom Boy 嘅 figure 啦，喺個遊戲裏邊佢哋任務解鎖咁樣。之前我見到啲黏土人有出，咁好快俾人買咗啦，都唔俾我考慮下嘅真係。即係而家有時玩玩具都係冇得俾你諗啊。OK，咁我覺得佢個背包個都型嘅，佢唔係一件過去分件啦。咁到時啲管咧慢慢游，哇死咗好多 project 添，做唔晒。如果喜歡以上嘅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今日有張卡嘅，不過底紙嗰度一掹個底紙都爛㗎啦，做個地台。我攞張卡，咁佢講咗佢嗰個物理防禦啦、能量被防禦同埋嗰個物理防禦啊，咁咪重嘅係幾多？我諗都係用手屋，睇下有冇啲重裝備自己改裝啦，做嗰個核彈槍。如果你歡迎上嘅分享嘅時候，請 subscribe 同埋